早晨啊，而家係朝早嘅8:17。尋晚咧就喺度拍咗啲 time lapse，好眼瞓，因為唔知道極光幾時出現。就咁望個天咧，其實又一樣係好多雲。咁雖然咧我有3個晚上喺呢一度，但係我睇個 forecast 咧，今日同聽日咧都係多雲落雪。即係以免另外嗰2晚都即係報唔到咧，咁我尋晚咧就好攰，都要頂住喺我個手機咧個鬧鐘咧半個鐘頭，俾我瞓半個鐘頭鬧醒我，跟住再冇嘅話咧，再半個鐘頭鬧醒我，不停咁樣去到半夜2點鐘望一望。咦，終於有極光出現喎！雖然唔係話好強烈，但係好過冇，所以咧我就即刻彈起身開始錄啦。明明好眼瞓㗎啦，但係都要即刻彈起身，跟住喺度扮睇極光。但係其實我嘅肉眼咧唔係睇得好清楚嘅啫，一路由未睇到開始慢慢睇到，我都係一路照錄啦，因為 time lapse 又唔可以太短，一路錄啦。哇，好眼瞓啊！結果去到錄到4點幾啦。咁即係其實我都冇乜瞓過。跟住我就真係頂唔順啦。拍咗啲錄住我自己望住隻窗嘅就 OK 啦。跟住咧就由得佢繼續錄，我就 zoom in 就淨係影隻窗嘅啫。咁由佢喺度錄，我就喺度瞓覺。當我瞓下嘅時候，咦，見唔見到出邊有大光燈照出嚟？哇！無啦啦，因為我個機繼續喺度錄緊嘅。咦，做乜鬼？突然間個畫面爆晒，原來呢個工程開始啦！啲工人咧朝早7點鐘就嚟開工，俾大家睇下。見唔見到啲工人已經喺度開工啦？而家人少啲啊，可能唔知行咗去邊度啊！佢哋頭先成堆人喺度。雖然咧望落去個畫面咧，我就好舒適，一個人喺度望住，但係其實咧都有一個工程影響嘅。呢個工程我都冇預計得到，因為原本呢一個窗咧係真係完全係無敵海景咁樣，冇嘢擋住嘅。咁就但係啱啱佢就開始呢個工程，有個近無敵海景嘅房即將要誕生。就好似香港啲樓盤咁樣咯，即係而家你就無敵海景，但係出面咧又起緊咗準備。咁還好，如果佢真係仲起高少少，即係真係開始咗起嘅時候咧，我就真係失望啦。不過雖然呢一度咧其實好好啊，佢係免費 upgrade 我一間極大嘅房嘅。咁當然隻窗就唔係咁嘅樣咯，佢都有一隻更大嘅窗嘅。咁但係我就拒絕咗呢一個即係換房俾我啦。咁係咯，我嚟呢度我都係因為鍾意呢一隻窗，鍾意呢一間房。因為其實我覺得呢度已經做得好好㗎啦。咁同埋咧，工人都好好啊。即係其實佢5點鐘佢就收工，跟住朝早7點開工，都好勤力嘅。咁影唔到呢個位嘅日出咁樣咯。唔緊要啦。咁我就係啦，陣間我就會開車去第二度影。呢間房你會見到咧，咦？呢個掛咗2塊布，係啊，因為其實咧我要影到呢個窗嘅出邊嘅景咧，呢間房一定要全黑，係要完全黑晒，一定要完全黑晒，少少光都唔可以有。即係一粒 LED， 可能一個喇叭仔入邊嘅 LED。可能個暖爐嘅1點嘅 LED， 任何些少嘅光線喺呢塊玻璃嗰度都會反射到過嚟，所以我要諗辦法去遮晒呢度所有嘅光，但係又唔可以完全冇晒喎。你見我畫面咧，左右兩邊仲有些少黑唔晒嘅，我就揾咗好多唔同嘅方法啦。LED 啊，有啲裝飾嘅燈仔啊，我全部都攞嚟試。我自己帶咗啲 LED 嚟㗎嘛，咁帶咗 LED 嚟開1% 都乾得滯。結果咧，我就係揾咗3個 cushion
遮住咗，遮住咗咩？佢已經冇晒電啦，遮住咗呢一支燈。呢支燈只係開1% 嘅啫。充下電先，畀佢充下電先。如果唔係今晚就冇得用。就係要令到啲光全部都啱啱好，先可以影到大家睇到嘅呢一個畫面。哇！好攰，好眼瞓。你知唔知我淨係 test shot， 淨係 test 影呢個窗，我企喺嗰個位，周圍嘅光線，我諗淨係 test 呢個位，我影咗百幾張，係一張一張咁試，去試咗百幾張喎。因為個極光未出現咧，咁我就一路喺度等嘅時候咧，就一路 test 一路 test。所以咧，我 test 好晒啦，部機 set 咗喺個腳架某個位啦。我唯一可以做嘅就係一定要等，一定要等，因為我已經 test 好晒所有嘢，啲光已經 set 好晒，腳架已經擺定咗喺度噶啦。即係如果我失敗嘅話，咪要將我設定所嘅嘢咪全部拆散晒。所以我尋晚就係一定要等到為止，即係呢個係我嘅目標啦，就係一定要等到為止。結果真係好好彩，真係感恩啊！個天俾我影到，雖然咧就唔係我心目中睇到嘅嗰種好強勁嘅極光，因為我之前咧喺 live cam 嘅一啲畫面咧睇到，哇！閉路電視都影到話跳舞咁好勁。咁呢啲嘢坦白講咧，可遇不可求嘅。咁我影到少少咧，都已經好開心噶啦。咁當然啦，喺呢2晚裏邊，如果再俾我見到，咁我真係當然更加開心啦。咁但係點都好啦。咁我尋日順利完成咗第一次呢個位嘅拍攝。咁我 back up 咗啲相。呢一堆咧就係我尋晚。跟住咧，咦？右下角嗰張就無啦啦爆光嘅，冇錯啦，就係無啦啦出邊個工程開始咧，整咗個大光燈我嘆，咁所以咧影下呢一張好地地，下一張就變咗咁樣啦。其實都仲有極光㗎，不過好微弱啦，好微弱啦，但係就冇諗過下一張就變成咁樣咯。呢個就係尋晚影極光嘅一個 time lapse 啦。咁你見咧，左右兩邊黑唔晒嘅，即係我之前 test 嘅咧，就真係 test 咗好多次，點樣可以令到即係間房未係全黑嘅感覺咧。再睇翻我之前喺度 test 嗰啲，嗱，我 test 嗰啲 shot 係咁樣，嗱，一路 test。再前啲嘅咧，全黑。雖然全黑咧就有另外一種味道，但係我覺得真係黑得滯啦，即係都唔覺我係喺一間房嗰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慢慢試咗啲角度啦，我企嘅角度啦，因為我企嘅角度出邊咧就啱啱有一嚿木影到啊。咁所以我又要避，所以嗱，見唔見到呢度右下角？呢個其實係個暖爐嘅燈嚟嘅。呢個係個暖爐嘅燈，好細粒好細粒嘅 LED，你睇下幾光。所以我一定要將間房嘅所有光線咧剷除佢。如果普通開1% 嘅嗰支 LED 咧，結果係咁樣嘅，所以咧冇可能，你乜都睇唔到嘅。嗱。收埋咗喺隻梳化底嗰度，變咗咁樣嘅。要慢慢試咗好耐，最後先揾到一個平衡點。試咗幾多張都未有極光出現。去到後邊呢，你喺度試咗幾多張？咦，好似唔止撳咗唔止100張喎。我諗100幾200張都有啦，逐張試啊嘛，因為嗱呢啲都係冇極光嘅，因為極光嗰個色咧一睇就係唔同噶啦。咁呢啲都係一開始嘅時候啦，之後咧就會
明顯多少少。冇錯啦，就係咁。咁我拍攝嘅時候呢，我就用咗4000嘅 ISO 啦，2.8光圈，我就用16:35咁啊，去到17mm嘅呢一段嘅。睇下先，係啦，一路 keep 住都係呢一個設定噶啦。咁時間呢好緊要，時間就係2秒鐘。咁點解我要推高個 ISO 係 keep 住2秒鐘呢？因為我要自己入鏡之餘呢，唔想啲星星有拖尾啦，同埋嗰個極光啊。因為我唔知道極光會勁定係唔勁。如果佢勁嘅話呢，其實佢喐得好快嘅。如果你慢少少，可能6秒至8秒嘅快門嘅時候呢，其實你唔會見到一條條嘅光，你只會見到成個畫面綠色咯，一撇嘢咯。咁我所以唔知道嗰個極光情況係點，所以咧呢個係比較穩陣啲嘅一個設定咯，可以咁講。因為我自己冇可能一嚿石頭咁定咗喺度唔喐噶嘛，我都會喐噶嘛。咁所以2秒對於影個人嚟講咧，勉強可以接受嘅。如果時間再長啲嘅話咧，我就冇可能可以即係叫做成個人都清清楚楚定咗喺度。啱啱咧嚟到 Circle K， 呢個 Circle K 幾得意，睇下唔知開咗未啊？咁呢度咧係一個 Circle K 嘅油站啊！嗱，我咧就肯定我張信用卡係唔得噶啦，所以咧真係要睇下佢係咪未開。如果佢未開嘅話咧，我都入唔到油嘅。呢度聖誕樹係咪好有氣氛咧？哇！聖誕樹、雪山，樣樣嘢加埋咧，就係一個好靚嘅地方啦。你睇下呢度，呢度係咩啊？呢度就係 Circle K 啊！呢度係 OK 便利店，咁靚嘅。咦？咁我有人喎，咁我可以入油喎。好啦，喺裏面咧就俾錢。而家咧喺裏邊咧俾咗錢，但係其實我都唔知要入幾多。佢呢個新 system 咧就唔係你入完之後俾錢喎，係要先俾咗錢，即係你要知道你要入幾多。咁其實我都唔知我要入幾多，所以咧唯有可以做嘅就係試下咯。咁我就喺 Circle K 嗰度咧就俾咗錢，跟住咧就有一個 code，跟住咧就喺呢一度就入啦。英文啦。跟住揀 code， 咁啊 yes 啦，跟住就入返呢個密碼落去啦。6 7 7 7 Enter。OK， 咁我就唔記得開油蓋。跟住95啊，好，咁就咁我頭先咧就喺呢一個便利店 Circle K 便利店嗰度入咗油。我而家咧就入去食嘢啦。雪山啊！呢個係挪威版嘅聖誕老人可樂。我買咗好多張。
但係冇諗住送俾人。呢個景點係好出名嘅，係行山，好似唔知行1000級樓梯啊，唔知唔知咧，唔記得啦。但係冬天就有啲危險。我咧終於嚟到羅浮敦最後嘅一個小鎮 R， 唔知係咪讀 R 啦，一個 A 字上高一個圈圈，同大家望下先。呢個咧係一個非常之細嘅一個漁村或者叫小鎮咯。A 字一個圈圈，呢個地方名就係啦。R， 哦，我唔識讀。呢度都有，就係呢個牌啦。其實喺挪威咧，有好多地方都係呢個名嘅噃。我喺過嚟之前咧，就喺 Senja 咧都有一個地方係 R 嘅喎。咁但係 Lofoten 咧就最出名啦。呢一個就係咁，佢就係即係 Lofoten 群島啊，羅浮敦群島就係一路由上而下咁樣。呢一個島就係呢個小鎮咧，就係最後一個啦。咁所以點都要過嚟望一望嘅，因為咧其實我都想，因為我都想把握多啲時間咧，陣間翻去影相啊。因為而家嗰個日出好快就變日落㗎啦，所以咧我喺呢度盡快影少少相，跟住就走啦。睇下呢度啲水，其實係好清嘅。手機更加歪啊！哇！而家外邊呢落緊雪，咁所以呢日落就冇㗎啦。12:42冇日落㗎啦。尋日就有，不過我就錯過咗啦，因為我嚟到仲要 check in 搞咗一大輪，錯過咗嗰個靚嘅日落，好可惜。咁唔緊要嘅，咁我尋晚都影咗一張 Hamløy 嘅嗰張相。咁但係咧，我本身諗住今日再影嘅，但係而家出邊嗰座山咧已經係完全冇嘢睇㗎啦，同埋係咁落雪啦而家。咁所以咧，我都係返屋企啦。我去完超市買咗好多嘢食，今次肯定唔會餓親啦。我買咗披薩啦，大家睇下出邊真係有啲惡劣啦。終於嚟咗咁耐咧，都唔覺得呢一度惡劣嘅。其實都唔係惡劣嘅，大雪啫，飄晒入嚟啦啲雪。呢條橋咧係單程嘅，大部分人影相咧都喺呢條橋度影過去對面啦。我尋晚都一樣喺呢度影過對面。尋晚得我一個攝影師，今日咧有一個喺度喎。好嘢喎！我本來都想影一張，咁我不如陪下佢。咁等我都行過嚟，同佢一齊影一張，陪下佢先。好。咁一般嚟講呢啲車就會停喺呢一度，跟住就行過去對面，就係咁簡單嘅啫，就咁停喺側邊。咁我好快喺嗰度影一張。啱啱頭先睇個景都 OK， 但我今次咧就試下咧想用，
部 X2D 去影嘅，所以咧耐啦。但係咧，因為外邊落緊好濕嘅雪啦，我着翻件褸先。尋晚咧我就過嚟望一望啫，咁啊夜媽媽我就攞咗部 A1 影。今日咧我想試下用呢一部 X2D， 淨係攞隻腳架就得。其實使乜腳架唔使腳架都得，用啲好慢，我哋都係唔好上隻腳架先。哎呀 ，OK， 今日用呢部。鎖車，OK， 好短時間嘅啫，唔戴帽唔整啦。我呢件衫都有頂帽嘅。哇！我哋嘅景咧就喺對面。我一般嚟講都唔係一般啦，多數都係噶啦。喺呢條橋度最簡單，喺呢度影過對面就係啦。咁因為啲雪咧濕啊。咁啊，另一番味道啊。OK， 就呢度，唔好行前，都唔使行前，呢個位仲好。趁座山都仲見到，一陣間就見唔到噶啦。座山而家好大雪啊！就咁睇個景都幾靚啊。咁我就喺咩位咧？哎呀，好似坐監咁望出去啊！有少少啱啱將個頭咧控出去，哇！另一番味道啊！仲見唔見到座山？突然間越嚟越大雪啦，我影多幾張相走啦。OK， 今次加多張直島，影埋就撇啦。唔影座山，真係影呢度下邊仲靚。幾靚！即係如果呢個係 video 嘅話，就冇一定。OK， 真係要走啦，好大雪啊！大雪得滯啊！哇！真係要走啦。其實落雪真係好靚，不過而家連座山都睇唔到，冇埋啦。哇！好朦朧啊！好靚啊！哇！今日喺超市咧，終於買翻隻 pizza， 我唔記得咗係咪同上次嗰隻一樣啦，有啲似啦，應該唔理啦。好，咁我聽日咧就離開呢一度噶啦。大家如果有睇 video 嘅話咧，你會發現，咦，我有啲片咧係呢個窗嘅左右位置係對調嘅，冇錯。其實我係有2間房嘅，好犀利啊！因為我出邊就有個工程啦，咁所以咧呢度 reception 係非常非常之好啊！佢之前就 offer 俾個第2間即係超豪華嘅房我啦，但係個景觀唔係我中意嗰個窗啊嘛。但係呢度隔離咧就係一個 exactly 一模一樣嗰個窗，咁我可以兩邊走。咁我整嘢食就喺呢邊啊，費事兩邊都整污糟啦。咁我咧，所以你見到我嗰啲 video 入邊嗰個環境咧，係有時隻窗嘅左右係會調轉咗嘅，因為景觀係唔同嘅。都係擺翻喺個架度啦。OK， 多200。150、200 OK。哇！好緊要嘅，冇錯啦，就係可樂啦。話咁快咧，我個旅程其實就已經完成咗一半噶啦，可以講完成咗2/3添噶啦。咁嚟緊嘅時間咧，其實我係冇任何安排，
亦都冇特別想去嘅地方啊，都有一兩個要去嘅地方嘅。咁但係咧，主要我係嚟呢一度啦。期望嘅嘢咧就係唔多嘅，但係當然有啦，就喺呢一度影呢一個極光啦。咁就係因為我尋日睇咗天氣啦，預測就係今日同埋聽日咧都係不停落雪嘅啫。咁同埋好多雲嘅，得尋晚一個機會嘅啫，我相信。咁所以咧好眼瞓，好辛苦，都影到一啲畫面出嚟，唔係好完美，但係 OK 咯，可以接受咯。因為本身我已經瞓着咗㗎啦，我要校半個鐘頭嘅鬧鐘去望一望，一有嘅時候咧，我就真係頭都好疏，就咁就埋位，就咁就喺度。其實我隻眼係睇唔到極光嘅嗰個位置，咁我就要又唔知其實佢影唔影到嘅喎，即係部相機影唔影到，我咪即時逐不斷去睇去 check 噶嘛。咁所以其實都係好有趣嘅，即係自己拍自己咧。好多嘢你唔係你心目中想點就一定係可以點，但係只可以咁樣講，你盡力去做咯。你能力幾多你就盡力做幾多。唔夠完美唔緊要，呢個我自己嘅能力有限，但係我已經盡咗力啦，就係咁簡單咯。咁所以OK 噶啦，我覺得好好噶啦。咁同埋咧，大家見到有啲畫面咧係點解會見到出邊落雪嘅？正常而家譬如出邊黑掹掹啦，落雪係睇唔到噶嘛。就係因為咁啱下邊有個工程，呢個工程咧原本就係一啲好差嘅嘅結果嚟嘅。即係我明明即係揀呢個地方住嘅時候，我冇諗過出邊無端端會多咗個工程噶嘛。出邊本身係海嚟噶啦嘛，即係無啦啦就係填海起樓咁樣咯。咁本身就唔係好事嚟嘅，仲加埋啲工人開埋燈添，簡直係一個即係干擾啊！嚇，佢一開咗燈嘅話，其實我係乜都睇唔到，乜都唔使影噶啦。咁就即係呢度嘅 reception 都非常之好，我諗住換另外一間房俾我啊嘛，係咪？咁但係點都好啦，佢落大雪，佢喺下邊又打咗啲好勁嘅燈，結果我就係唔覺意又可以影到呢一個畫面。其實太多嘢咧，我自己覺得冇絕對係一定係好同埋唔好。如果你嚟呢度旅行遇到咁樣嘅情況，山長水遠咁遠喎，由香港到飛到去 Tromsø，仲要揸成9個鐘頭車落嚟呢一度，我諗有啲人一定會個心情唔好，會唔開心，但係我就冇。當然我見到嘅時候會有啲落差嘅，但係我嗰個唔開心個心情咧，其實係差唔多可以話冇停留過。我一遇到一啲唔係預期嘅嘢，又或者咁樣啊，我冇乜反應嘅。我本身性格係咁樣嘅，因為我覺得唔得咪算咯咁樣。其實本身我住埋聽晚，我而家都諗住都影咗一啲自己影嘅嘢啦。呢間房需要影嘅嘢我都影咗啦。我或者聽日提早一日 check out 咯。咁呢度都好好，俾多間房我可以影下嘢，咁所以夠噶啦，幾好啊！咁我又要再揞錢去再租多晚第二度咯。之前一晚都係咁樣噶啦，咁所以我自己就係一個好隨心，覺得咁樣啊，唔緊要啊，我揾第二個方法。我係一個好中意去揾一個新嘅方向、新嘅方法。做任何嘢都係，包括咁樣隨心嘅旅行咁樣，都冇計劃過嘅咁樣。咁但係咯，咁樣我覺得係最開心，同埋我成日所形容想分享俾大家知嘅所謂個驚喜，咪就係呢啲咯。呢啲對我嚟講係驚喜嚟嘅，即係明明望落去成件事都唔係好事嚟嘅，
係嘛？即係我想影嘅嘢，哇！點解出邊有成棚工人喺度㗎？仲要喺度灌混凝土啊！頭先我見到佢成架吊車咁吊啲嘢落嚟喎，哇！我成個景觀冇晒㗎咯喎。咁我覺得唔係嘅，即係人哋梗係要開工㗎啦。咁佢開工總有收工時間㗎嘛。咁同埋哇，開晒大光燈咁樣喎。咁唔係嘅，即係總會係你有咗呢樣嘢，你就冇嗰樣嘢。但係唔緊要，可能你會得到另一樣嘢。我諗呢個就係我平時自己創作又好，係咯，做好多嘢，我自己所分享嘅，我係期待呢啲驚喜。咁我亦都期待嚟緊嗰幾日，因為嚟緊嗰幾日咧，我諗即係直到由聽日開始翻到翻香港咧，我係未訂酒店嘅，亦都冇諗過自己去邊嘅，因為我係連嚟呢一度我都唔知實際上係喺邊一度啦，同埋我要揸幾耐車啦，同埋嚟到會見到啲乜啦，我都唔係好知。我淨係 book 咗2間酒店房，咁啊一 book 幾晚。我覺得聽日可以提早一日走去第二度，不過去邊度咧我都唔知啊。咁因為我覺得無端端就困住自己留喺呢一度，我覺得而家出面有個工程，同埋咧呢間屋都俾我影，即係我主要影呢隻窗啫嘛。我其實影晒㗎啦，即係唔係好完美，但係我可以肯定呢幾日都唔會再有極光。咁所以唔緊要咯，隨遇而安，平常心。大家睇下，黐實咗。哇！點搞啊？而家係早上嘅7點半，要出動個鏟。哇！超級嚴重。睇嚟都要鏟多轉先得，鏟到咁徹底先得喎。見到你。好，咁我今日咧就離開呢一間 apartment 啦，出發7點41分，目的地唔知道。今日應該話向翻去 Tromsø 嘅方向走噶啦。有2-3個景點我想經過嘅，但係唔知道有咩睇，亦都唔知道今晚住邊度啊。因為本身我今晚係住多一晚呢一度嘅，但係我決定提早一日走啦。跟住之後嗰2晚嘅酒店咧，我都係冇 book 到嘅，未知啊。所以陣間睇下去到邊再諗。尋日咧我就喺條橋嗰度咪影咗 Hamloy 嘅呢一個景嘅，一個漁村後邊有一個山嘅。咁尋日咧就突然間一路影影下就去到落大雪，基本上我淨係影到啲鹿仔，影唔到嗰座山咁。咁而家咧我就再去條橋嗰度就影咗呢一張相啦，自己都好鍾意嘅，就係放大，哇！正。本來咧有諗過喺呢個位嗰度即係諗住等極光啊，影極光啊，跟住我仲帶埋漸變灰嚟，因為下低咧一定曝光噶嘛。咁我今次咧乜嘢都冇帶，
就咁行過去撳2張就走啦。終於都影到幾張中意嘅相，我而家可以安心離開呢度。哇！又開始落雪啦，冇錯，就係我知道呢2日呢，就個 forecast 係落雪嘅，咁所以呢，我留喺呢度再耐都冇用啊，所以我決定呢去下第2個地方啦。尋晚呢已經係暴雪咁樣啦，咁我今日呢就想去一個海灘，同埋去另外一個小鎮。嗰個小鎮呢有一個足球場嘅呢，大家唔知有冇印象啊？咁我主要都係希望去嗰度拍一拍嗰個航拍啦，同埋影到個足球場。不過足球場應該變咗白色㗎啦，而家。好啦，點都好啦，出發啦，好大雪。